以下節目只表達主持人之個人意見，並非等同公眾指標，觀眾有機會因觀賞品味有異而產生期望落差，請自行參與坊間風評，作出適當的期望管理。好，又到咗廢 up 10分鐘嘅時間啦。廢 up 10分鐘呢個節目有兩個 key points，一係廢 up 所以係廢嘅，二係10分鐘咁講10分鐘就會收工，咁係逢星期一都會推出嘅節目啊。一開波就會處決咗聽眾先嘅。Alfred 佢話點解講粗口咁好聽，by the way訂閱咗，多謝啦。係啊，其實我成日講粗口嘅，你哋唔需要咁 surprise 嘅。我發現我上個禮拜即係嗰集臨尾步走咗一下，大家就好激動啦，就話小心把聲啊。咁其實我把聲不嬲都係咁噶啦，拆晒噶啦，冇所謂啦。Samantha 話即係如果係咁興嘅話，咁點解一開頭可以咁平靜咁講到嘢？咁其實呢，我開頭都唔平靜嘅，純粹係一個錯覺嚟嘅啫。I'm always angry 嘅。Nice guy 話佢話點解要嘟？我要生肉版。其實我粗口係唔會嘟嘅。咁但係有一句我唔係好頂得上，我咪嘟咯，即係我覺得我唔係好明個概念係點解我要鬧人老母咯。上個禮拜控制唔到，咁我講咗就嘟翻咁解嘅啫。我喺度諗緊，其實你哋咁鬼中意聽，我使唔使剪翻一集，成條全部都係我將我一直以嚟暴走嗰啲嘢剪生晒出嚟，即係譬如可能個台有1萬個 subscriber 嘅時候就放出嚟咁樣咯，係啦。Ronald 問佢話終於揾到一個係講廣東話嘅廢 up YouTuber， 佢話另外咩叫做代客煲劇收費服務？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咩叫代客煲劇收費服務。其實就係你要俾錢嘅，咁你俾錢之後呢，你就會發現你係可以繼續聽呢個台嘅節目嘅。係啦，因為呢個台呢，其實基本上係隨時會執嘅，隨時心情唔好我就唔會拍噶啦。咁但係如果你 keep 住俾錢嘅話呢，咁你就可以 keep 住有得睇咯。其實點解你而家有得睇係純粹因為有啲聽眾肯俾錢咯。其實我之前講過嘅，即係個台做咗4年啦，咁我就唔係好想問人收錢嘅，但係一定要問你收錢嘅。個原因係咩呢？我好坦白同大家講 YouTube 可以揾到幾多錢，即係我講嘅美劇都係講啲好冷門嘅劇啦，甚至乎係用廣東話去講，基本上係冇人會聽啦，因為香港啲人係唔中意煲劇噶啦，佢哋都好熱衷呢一個社會發生嘅時事啦，咁就唔煲劇嘅。我話俾大家聽 YouTube 可以揾到幾多錢，我用 The Flash 啦，閃電俠嘅分集點評去做例子啦。咁我同大家講我拍一個 review 要做啲乜嘢。首先我要睇咗 The Flash，係要睇 The Flash 啊大佬，咗一集45分鐘啦，睇完之後我要 cap 圖，跟住我要諗 point 打稿，即係我要諗下我究竟嗰45分鐘睇咗乜撚嘢啦，快極都30分鐘噶啦，打完跟住我要錄音，都預15至20分鐘，之後我要剪聲，又係另外嘅15至20分鐘，之後我要剪片，咁整完條片之後我要落字幕啊，林沈啊 total 即係你睇一個分集點評，其實我要預3至4個鐘嘅時間去做完出嚟幾多個人睇？對 Flash 已經係最多人睇噶啦，都係得千幾個 view， 千幾個 view 我可以攞到幾多錢呢？10蚊港紙，即係話我做咗4個鐘先收得嗰10蚊，所以我係一定要有呢一個代客煲劇收費服務。你哋冇乜人俾呢，個台就嚟執噶啦。我話俾你聽，感謝聽眾嘅環節係做乜啦？因為你發現我好耐都冇感謝個聽眾啦。其實就咁嘅，如果你有課金或者係自由奉獻啦，我哋邪教嚟噶嘛，咁你有自由奉獻嘅話呢，你啲資料或者係你個名啦，你嘅銀碼啦，咁都係你啲私隱嚟嘅，咁我係唔會亂咁公開嘅。但係我做嗰樣嘢就係我會攞你哋啲名啊，或者你啲銀碼啊，咁我就會組成一個故仔，咁就係新嘅一句嘅。咁所以逢真有人課金呢，我就會喺嗰度加一行咁樣。咁我就想睇下個故仔我可以寫到一個點樣嘅地步。咁我年尾最後嗰一集我就會讀個故仔出嚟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感謝聽眾嘅環節嘅謎底啦。阿 Tony 話佢話 up 主，你哋真係亂咁改名啊！ up 主咁辛苦拍片，得嗰幾百個人睇到都心痛，你都心痛，你諗下我幾心痛啊！4個鐘10蚊啊，最低工資都冇咁陰功啊大佬。
嗰種熱誠呢，即係因為我真係真心地中意煲劇，我係唔會做得出嘅，大佬。佢話難得有人用自己嘅語言去介紹美劇，但係得咁少人睇，都唔知點形容。係啊，講緊你哋呢班仆街啊！好陰公啊！Chongkito 話幾時會出 LOT 點評，都係嗰句啊，都冇人睇，我做嚟做乜撚嘢啊？Oscar 話佢話想問 Arrow and Canaries 係咪冇消息？係唔會拍噶啦，算吧啦。咁啊 Henry 話會唔會睇 Stargirl？ 我睇咗，但係知唔知點解我唔拍啊？因為都冇人睇啊嘛，仆你個街。佢話 Stargirl 係咪發生喺 Earth 2？ 係。咁啊 Chris 佢話 Stand Up 就梗係睇 Dave Chappelle。我之前講過 Stand Up， 前個禮拜講 Fear That， 上個禮拜講 Daniel's Lost。咁 Dave Chappelle 就其實我有睇嘅，唔係我杯茶，係啊，對唔住。哈哈，佢話支持一下德成 BB， 我頂。又亂改名真係，佢話拜對威，其實見到邪不能勝正 bullshit 呢句嘢真係好心痛。佢話唔知係咪錯覺，覺得 DC 嘅 CW 劇好似喺 Arrow 完咗之後就走下坡，特別係今季嘅 Flash 其實真係好垃圾。唔知係咪因為 Oliver 呢個靈魂人物太重要定點？我可以話俾你聽，因為成個 CW 劇係得 Oliver 嗰個演員係有用心去做戲，其他劇嘅主角都係 hea 咗。即係我哋陣間會講嘅 Batwoman 就好明顯係啦，佢話 By the way 發火嗰段好有魅力，其實我發唔發火都好有魅力嘅。好啦，咁就入正題啦。咁個正題就首先好多新聞啦，美劇嚟講，咁有幾單都同華納有關嘅，因為華納監察院。有個叫做 Justice League 嘅 Snyder Cut 版本終於都可以面世啦。咁其實係咩嚟嘅呢？ Justice League 即係正義聯盟啦，其實係一套電影啦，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嘅話，咁係 DCEU 嘅重頭作品啦。本身個導演係 Zack Snyder 噶嘛，即係一個好備受讚譽嘅導演啦。佢嘅作品包括有 BVS 啦、Man of Steel 啦，呢啲都係完全 DCEU 嘅風頭之作啦。Justice League 正義聯盟咁本身係電影版嚟嘅，即係 Zack Snyder 佢拍到中間嘅時候，因為佢個女自殺，咁佢就拍唔到，剩翻嗰個版本就俾 Joss Whedon 去拍翻嘅。咁結果出到嚟 Justice League 係啲人話唔好睇啦，啲人就係咁為 Zack Snyder 平反，我要有個 Zack Snyder Cut， 我要睇翻一個真係 Zack Snyder 自己諗出嚟嘅 Justice League， 就嘈咗好耐嘅呢單嘢。華納啦，即係過咗咁耐啦，終於都肯批頭，即係因為 Zack Snyder 佢要拗一筆錢嘅，幾多錢呢？等我睇睇先。佢要拗大概成2000至3000萬美金，即係去做啲後期，咁然之後先至可以出到佢個 Snyder Cut。咁而個 Snyder Cut 咧，佢整咗之後大概可能4個鐘嘅版本啦，咁佢之後就會喺 HBO Max 嘅平台度上，咁大概2021年就會出噶啦。咁呢個好期待啊，係啊，我期待嗰樣嘢係，我有啲想睇係點死嘅。其實 Zack Snyder 我完全覺得係質素嘅保證。如果我錯嘅話，咁我唔緊要噶，我有一套好睇嘅 Justice League， 係咪？Justice League 咧，我好記得當年去戲院睇嗰個狀況。我記得我嗰陣時係同 YPR 嗰啲主持去睇嘅。如果 in case 你未睇過呢套戲啊，我話俾你聽有幾好睇。我未試過睇一套戲咧，即係我好尊重電影噶。通常你去戲院坐定定咁我就睇啦，唔出聲嘅。我未試過睇 Justice League 啊！哇，呢套咁正嘅作品，我係望我側邊 YPR 嗰啲主持多過望個熒幕嘅。而最好笑嘅係咩呢？份總坐喺我隔離，我睇住佢啲表情係仲娛樂性豐富過睇到戲。份總呢係揸住個頭嗰種頭痛呢，無啦啦喺度睇下戲，佢會呻吟嘅，即係唔係啊嘛，嗰啲好撚好笑嘅，話俾你聽。係啊，咁所以呢個係睇 Justice League 唯一嘅樂趣。咁而家會出 Snyder Cut 啦，基本上過往嘅表現嚟講，即係佢拍得 BVS 啊，啲人都係話 Director's Cut 好正啊。所以就好期待啊，我會睇啊。HBO Max 咧，即係佢而家香港都仲未有嘅，咁但係呢個平台嚟講，其實佢係的而且確係少緊啲可以搶眼嘅節目嘅。佢有 Friends 啦，即係佢喺 Netflix 嗰度買翻 Friends 嗰個版權過去啦。除此之外，基本上係得翻而家呢個 Snyder Cut 叫做令到呢個平台吸引啲啦。
咁但係你相比喺其他平台，譬如 Netflix 好多嘢睇啦，我哋有 Disney 啦，Disney 有嗰啲咩 Mandalorian 啊、Loki 啊嗰啲全部都係好正嘅。咁而 HBO Max 我覺得係好廢嘅，即係雖則你吸咗個 HBO 入去，但係我過往對 HBO 高嘅評價大家都聽到噶啦。但係我自己咁睇嘅，長遠嚟講，就算你有 Justice League， 你有 Friends， 你唔諗下多啲新嘅原創作品，其實你會食得屎咯。雖然話 HBO 有好多高質素嘅節目，但係問題係你個量唔夠多。你同翻其他嗰啲網絡平台去對打嘅話，其實你輸咗呢樣嘢嘅。同埋你好多作品其實都係偏向成本高、回報少嘅劇集嚟嘅。講緊人哋公營電視台去買一套 HBO 嘅劇都係一個貴到佢唔係好想買嘅情況嘅。咁如果係咁，其實你嘅收益呢，同你嗰個成本係唔成正比嘅，純粹係咁即係講完噶啦。咁就2021年啦，咁就期待一下呢一套 Justice League 嘅 Snyder Cut 啦。其實我諗緊嗰樣嘢係，即係佢都係剪翻啫，佢唔會揾翻嗰啲演員再重新拍噶嘛。即係你好多演員都已經唔想再做嗰啲角色啦。你點樣可以喺佢原本嗰啲片段度係可以剪到佢指嘅係另外一套電影啊？咁如果咁樣嘅話，你係咪間接承認其實你之前其實係亂咁拍好多 footage， 但係你唔知點樣用而唔想用而冇用到呢？你都間接承認咗點解之前啲演員咁嬲嘅原因呢？ Snyder 好嘢啊！好頂，真係話好多新聞啊。CW劇啦，咁就 Batwoman， 話說佢啱第一季拍完啦，唔係拍完係做完啦，咁就結局出咗噶啦。咁我自己係未追嘅，基本上 Batwoman 去咗 Crisis 之後我就冇追啦。即係啲人話其實後期好睇咗，其實劇呢樣嘢係一個人棄咗就係棄咗噶啦，好難執翻嘅。同埋佢最大嘅問題其實係佢主角冇足夠嘅個人魅力。我講緊嘅係 Ruby Rose， 因為佢啲演技真係好犀利，嗰啲演技叫做冇演技。個新聞出咗啦，就係 Ruby Rose 做完第一季之後，佢唔會再做第二季。咁意味住係咩呢？因為 Batwoman 已經續訂咗噶啦。CW 佢嗰個做法就係決定佢要 recast， 即係揾個第二個女演員去做翻 Ruby Rose 呢一個角色。咁你話算唔算常見？其實係好罕見嘅，坦白講。我覺得個問題係出於點解 CW 要揾 Ruby Rose 做主角。我唔係彈緊 Ruby Rose 而係 Ruby Rose 本身其實係算有名氣嘅演員嚟噶。而 CW 本身呢，其實佢係一個好雞嘅台嚟嘅。基本上你見佢揾其他劇集即係做主角嗰啲呢，通常佢會揾啲係 charming 但係即係新仔啊新女啊，即係有潛力嗰啲，佢會揾嗰啲做主角嘅。佢就係貪佢夠平同埋做得耐。咁但係 Ruby Rose 算係拍電影啊，喺荷里活有得撈啊，同埋佢係好多 noise 嘅人嚟嘅。即係佢係嗰啲你唔係好知佢拍戲拍咗啲乜嘢，但係佢新聞成日都見到佢嘅，知名度高。咁基本上 CW 係唔應該揾呢啲人做主角嘅，係啊，但係揾咗啦。咁結果佢做一季就話唔做啦。個古仔可以點樣解釋？即係換咗呢一個角色，即係添殘面都幾大劑嘅。嗱，我自己覺得係一定要解釋嘅，即係我好憎嗰種，譬如之前呢有啲 recast 係點樣？譬如 Gotham 嘅 recast， 即係換咗個貓女啊嘛，佢你有個新演員嚟，然之後我係咁講你個名，講你個名講幾次，我就會接受咗呢個新嘅演員就係嗰個角色噶啦。呢個我覺得唔 work， 尤其是今次係主角，我係希望佢真係揾啲劇情去解釋咗佢。譬如你講 The Flash， 可能整少少 Flashpoint， 或者甚至乎有啲 time travel 嘅嘢涉及咗入去，甚至乎你淨係做一樣嘢講，可能有一次 crossover， 然之後 Barry 見到呢個新嘅樣嘅 Kate King 係有啲嚇一嚇嘅，佢又喺度質疑緊自己嘅人生嘅。At least 俾少少 hints， 呢個角色係唔同咗樣嘅，咁我都接受噶啦。基本上，如果唔係嘅話，我就真係覺得你套戲會唔會求其咗啲呢？係咪 Batwoman？ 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我第二季我一定會睇嘅。係啦，我好想睇佢點鬥。有好多人都揣測啦，究竟 Ruby Rose 因為啲乜嘢理由而退出啦？咁其實我覺得唔需要揣測嘅，好簡單嘅啫。大佬拍 CW 劇工時好長，
係黐線嘅，同埋你基本上你拍呢一套劇係唔使旨意有其他工翻嘅，即係你見 Supernatural 嗰兩個主角基本上佢拍咗15年冇接過第二啲 job 噶啦，Stephen Amell 都係啦，拍8年佢係唔知點解好黐線咁樣，佢可以拍到另外一套電影咁大把嘅咋，即係對 Flash 嗰啲都係嘅。點解佢哋越做越頹？係因為佢哋係真係 stuck 喺嗰度嘅，我唔知係監牢定係一份工啦。當然如果你唔係真係中意嗰個角色嘅話，仲衰。就直 exactly 好似 Flash 咁樣，係你 keep 住做，你又唔走得，你唔走得，你又冇其他工返，完全冇晒人生樂趣嘅。咁而 Ruby Rose 係嗰啲反叛妹嘅性格嚟噶嘛，你咁樣我梗係唔做啦，係咪？我又唔係出到去冇第二啲工返，係咪？係啦，純粹係咁樣嘅啫。咁而另外你講翻 CW 啦，而家嘅 CW 劇去播晒嘅話，咁佢嚟緊復季其實係要到2021年先復季。正常其實佢復季嘅時間係應該係9月尾10月嘅，咁但係因為今年 COVID-19 嘅關係，其實係褪遲咗幾個月嘅，咁變相呢，今年年尾其實係冇任何 CW 劇會上嘅。而家仲有咩 CW 劇可以睇呢？而家新出嘅嗰套 Stargirl， 咁 Stargirl 就有人問我有冇睇啊，咁我睇咗一集。可以同大家講講觀感嘅，即係我想拍片講嘅，但係你知啦，冇錢啊，唔講啦咁樣。Stargirl 睇咗第一集，我自己覺得 OK 嘅，即係譬如10分滿分，我會俾到7.5分。我覺得佢有樣嘢做得好嘅，就係去揾到個平衡，即係譬如而家 CW 可能有5套劇或者6套劇咁樣啦，去揾到個平衡係佢冇同其他劇集撞個 style， 呢樣嘢就係佢成功嘅地方。佢講啲溫情嘅嘢，但係佢係有少少幽默嘅，佢偏搞笑得嚟，亦都唔係惡搞嗰種。譬如佢第一集佢好專注就係講個女主角同佢嗰個 stepfather 嗰個關係，而嗰段關係佢係寫得好，佢唔會好分散咁樣，嗰度又講啲重心，呢度又講啲重心，唔係，佢淨係純粹講個女主角同個 stepfather 嘅關係。成集講好少資訊，但係你淨係留意住佢 stepfather 同個女主角嗰條線，你會想睇下一集，呢個係佢成功嘅地方啦。另外係我幾時發現佢係好笑嘅呢？我最憎嗰種係呢啲 heroes 片呢，係懶認真拍，即係譬如如果你話懶認真拍，我哋有咩有 Arrow 啦，咁但係 Arrow 係真認真噶嘛，佢唔係懶認真嘛。其餘有啲咩劇係懶認真呢？我覺得 Batwoman 已經係懶認真噶啦， Supergirl 已經係懶認真噶啦，懶認真拍唔到咁認真，個結果就係咩呢？就係 Kai。嗱 Legends of Tomorrow 都係嘅，其實 Legends of Tomorrow 本身都係懶認真拍噶，又係認真唔到就開，咁佢開咗耐咗點算啊？我直頭再開多啲，開到而家咁嘅版本又覺得 OK 喎，我擺明開就吹啊！咁呢個係佢嘅特色啦，係咪？咁然之後 Stargirl 佢而家做到嗰種係已經唔係同你認真，佢一開波就將個 standard set 低少少。呢套嘢其實係有少少自我吐槽風嘅，佢一開頭嗰5分鐘就係個男主角出嚟係咁講啲名啫嘛 ，Iron Man、Star Man， 跟住然之後噏晒啲名，然之後全部角色喺佢面前死晒。其實嗰個位我已經覺得有啲好笑噶啦，跟住去到後尾仲有阿 Joe McHale， 即係嗰個 Star Man 喺度講話，你要幫我揾繼承人，但係嗰個一定唔係你，一定唔係你，肯定唔係你。佢已經 develop 咗個風格，其實呢套嘢係搞笑式嘅。咦 OK 喎，用呢個風格去玩，起碼唔會同其他 CW 劇撞風格，咁我會想睇落去，因為我睇劇我想睇仔噶嘛，即係由於個女主角其實個女主角好後生嘅，好後生，其實你揾佢擔正大旗通常都會死嘅，所以你一定要揾一個好夠料嘅男主角或者一個男性 mentor 嘅角色去幫住佢，而阿 Pat 係做到嘅 OK 嘅，我會期待落去咁樣啦。好，同大家講講我今個禮拜做嗰啲乜先啦。今個禮拜其實坦白講，我中間有段時間好頹嘅，即係係咪而家啲社會情況令到你好唔開心啊？唔係，其實係我睇晒 Silicon Valley， 咁睇晒 Silicon Valley， 但係我唔會喺今次講嘅，我諗住我之後可能特登開一集去講啦。咁如果有啲咩觀眾係已經睇晒成套劇，覺得有啲咩想表達下，可以講定先嘅，我到時再同大家討論下啦。Silicon Valley 我之前都有提過嘅，都幾高質啦，高分嘅作品啦，咁而係冇爛尾嘅，咁我都係推薦嘅。但係嗰樣嘢係我同大家講，如果你
心情唔係幾好，係唔好睇，幾 tricky 嗰樣嘢係套劇係好睇嘅，睇嘅時候都開心嘅。套嘢佢係用一啲好輕鬆搞笑嘅風格去講一啲其實好 sad 嘅嘢嘅，即係同 HBO 嗰套 Barry 好似嘅。咁 exactly 因為其實大家都係同一個 producer 嘅。咁而 Silicon Valley 佢講嗰樣嘢係我睇到最後連埋個結局，個結局係好頭好尾嘅，但係佢唔係一個開心嘅結局。我唔知即係睇咗嘅觀眾會唔會有呢個解讀，你放心我唔會劇透，但係我會同大家講佢嗰樣嘢係涉及到係即係有啲人幻想自己可以有一個好美好嘅世界，好似有一個烏托邦啊，有民主有性嘅，但係嗰樣嘢係咪做到呢？你當你諗呢樣嘢嘅時候，真係做到，真係可以有一個民主社會啊、自由啊。但係當你發現原來呢個理念係唔 work 嘅，係做到，但係唔會係令到呢個世界變成一個更加好嘅地方。人生嗰個價值觀嗰個摧毀啊，係會令到你好撚頹。即係我有個咁嘅解讀啦，所以我好撚頹，就係咁。睇完好頹啦，咁點算呢？我要揾啲嘢調劑下，咁我就睇咗呢套卡通，我極度之推薦。記唔記得上個禮拜講咗 Rick and Morty？ 原來佢個創作人其實喺今年出咗另外一套新嘅卡通作品，係啦，咁啱啱出嘅啫，5月9號出，咁就叫做 Solar Opposite， 咁有中文譯名叫做咩？外星人咩那移民，死啦叫咩？外星那難民啊，自己睇完我覺得 OK 嘅，幾好睇嘅。其實佢畫風同 Rick and Morty 好似嘅，某啲議題上都同 Rick and Morty 好似嘅。佢個分別純粹係以角色嚟講 ，Solar Opposite 其實佢啲角色冇咁搶嘅，即係啲性格冇咁搶。即係譬如 Rick and Morty 佢係以一個人類嘅角度去出發，咁佢去唔同嘅外星啊、平行宇宙啊，就經歷唔同嘅嘢啦。首先你唔好話我 judge 其實 Rick and Morty 佢哋兩個人啲性格係點先。起碼佢哋都係一個正常嘅人類，即係啲七情六慾都係好正常嘅。咁但係 Solar Opposite 因為佢全部主角其實都係外星人嚟嘅，咁啊你會見到佢嗰種諷刺就係佢哋點樣完全冇嗰個 moral standard， 然之後去做一紮嘢去摧毀人類嘅生活，而係講到好似 no big deal 嗰樣，嗰樣個諷刺好睇嘅，好同埋佢係極度之血腥嘅，佢係比起 Rick and Morty 血腥10倍有多，佢每集都死成村人嘅，係死成村人，即係爆頭啊、爆血啊、腦漿、血漿全部爆晒，仲要爆嗰啲唔係爆外星人，係爆人類。調轉翻個角度去睇，你就幾得意嘅，同埋係好爽嘅。你做咗好多衰嘢都好似冇乜嘢咁樣，即係完全冇個 moral standard。嗰個諷刺係令到成套劇好好睇嘅。佢係 Hulu 出嘅。我自己唯一有少少不滿嘅係，即係佢會講 Hulu 個名啊，講 Hulu 嘅作品啊，咁呢個係我唯一唔係好中意嘅地方。主要係講緊嗰5個主角全部都係外星人嚟嘅，講佢哋個星球毀滅咗啊，即係 send 隻船入嚟去地球嗰度就居住啊，咁佢哋有個計劃嘅咁樣。我開頭睇我以為有少少似嗰套劇集叫做咩 Third Rock from the Sun， 係又係講外星人嚟到地球，跟住佢係學習地球文化嘅。但係 Third Rock from the Sun 咧，其實係正常向咯，即係佢係會講人嘅道德係點嘅，原來禮儀係點嘅，跟住學點樣做一個好啲嘅人。咁但係 Solar Opposite 咧就係調轉嘅，點佢覺得人類冇乜所謂嘅，侵犯啲人類啊，侵佔啲人類啊，而佢某一啲行為其實係同人類 exactly 一模一樣嘅，嗰個諷刺好睇嘅。最好睇嘅線呢係佢個 subplot， 佢個 subplot 咧其實係同嗰5個主角冇關嘅，係講緊人類嘅生活。嗰個人類佢哋自己嗰啲陰暗面啊，點樣互相鬥嚟鬥去啊，啲戰爭啊、宗教啊嗰啲嘢係好睇嘅，因為佢講到嗰樣嘢就係你哋喺度煩呢煩弄，好辛苦啊，被欺壓啊，喺度亂搞咁嗌嗰個人蝦佢啊，恐怖制壓定點都好 ，doesn't fucking matter。人類其實好渺小嘅咋，對比翻喺而家個情況，即係譬如而家話，我有朋友話，即係呢個禮拜好多新聞啦，好絕望啊，唔知點算啊，唔需要擔心，好小事嚟嘅咋，人類係好渺小嘅，即係就算你唔好講話俾人蝦嗰啲，蝦人嗰啲，其實都係好渺小嘅啫。嗱，我咁樣睇個情況嘅。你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就算你幾撚慘，你俾人蝦啊，你俾人劏手劏腳，爆頭爆腦，好慘咁樣死，好痛苦咁樣死，含辛茹苦咁樣死，走極都走唔到，喺度白受呢啲咁痛苦嘅日子都好，你痛苦極頂籠都係20年、30年、40年，痛苦完你人生死咗就玩完噶啦，除非你有下一代。
你有下一代嘅話，你就將你嘅痛苦延續落去；如果你冇下一代嘅話，你所有受嘅苦全部喺你死嗰一刻就終止咗。我哋可以宏觀啲去睇呢個世界，其實人類太多，資源有限，人類太多，結果即係已經唔係話弱肉強食，係要爭嘅時候，啲人點樣爭？不擇手段咁樣去爭，被人欺壓嗰啲咪喺度呻咯，我又好痛苦啊，點啊，即係喺高級階層嗰啲咪不停咁欺壓咯，因為我唔欺壓你，我就會俾人欺壓翻啊嘛，係咪？因為佢要佔有最多嘅資源啊嘛。但係你咁樣睇，你試下想象翻個情況，就好似校園欺凌咁樣，即係一個課室有咁多個學生，冇平等嘅，呢個世界冇平等嘅，佢哋點樣都好，都一定要揾一個最差最容易俾人蝦嘅學生去蝦佢，先至可以顯出自己有優越感有存在感，係咪？咁但係如果當嗰個成日俾人蝦嗰個學生去退咗學，咁係咪代表住呢個課室冇欺凌存在呢？唔係噶，佢哋會揾另外一個墊底嘅學生繼續蝦落去。如果你諗下你屬於俾人蝦嗰個，你點樣報復翻佢哋？好簡單啫，你唔玩咪得咯。你唔玩，佢哋就係下一個俾人蝦嘅人啊嘛，係咪？點樣唔玩啊？你冇下一代，你死咗嗰一刻，你就已經退出咗個遊戲噶啦，係咪啊？而家講到啲咩香港幾撚恐怖啊，點，你冇下一代，你使乜走啫？你留喺香港，你死咗，受苦嗰班咪係中產嗰班仆街咯，係咪？即係你諗下，而家我譬如而家啲高官好衰啊，點啊？你要點樣搞到佢哋？好簡單嘅啫，你哋冇下一代。即係年期依家又好簡單嘅，過幾廿年死晒，剩翻嗰堆人受苦嘅，你咪自然會拱到上去上面嗰階層嗰啲人咯。佢哋自己都會自行分咗啲高產、中產同低產噶嘛。佢哋總會有一刻佢哋會變成低產嗰批人嘅，只要我哋而家呢一批人冇下一代。所以好簡單嘅，唔需要諗得咁絕望嘅，純粹等多幾千年呢個世界，其實人類都會滅亡噶啦，即係無謂為咗啲咁嘅嘢唔開心咯。同埋有樣嘢 work 嘅，即係我而家最近我開緊套新劇，好好睇，就係《唐老鴨俱樂部》，迪士尼嗰套卡通，好好睇喎，真係。係啊，咁佢叫 DuckTales，而家 reboot 版係啦，我煲緊第一季。即係嗰啲兒童作品呢，其實係幾勵志嘅。我好中意佢個 theme song，佢個 theme song 其實好有意思嘅，唔需要咁執着嘅，好多嘢都係冒險嚟嘅。Life is like a hurricane here in Duckbird. Race cars, laser aeroplanes. Is a duck blurred? Might solve a mystery, or rewrite history that tells woo-hoo. Every day they out there making the tales, woo-hoo. Tales of daring, do bad and good luck tales, woo-hoo. Danger, watch behind you. There's a stranger out to find you. What to do? Just grab onto some that tales, woo-hoo. Every day they all they're making the tales, woo-hoo. Tales of daring, do bad and good luck tales, woo-hoo. A ponytail, low curtain tail, no the tales, woo-hoo. 就係咁啦，10分鐘係咁，拜拜。